妙法蓮花經入邊咧講咧好犀利，佢話咧我都係啱啱睇到我先即係我覺得好犀利，所以想分享啦。佢就話咧，當咧佛咧同喺在世嘅時候咧，如果佢講經説法嘅時候咧，係同到有人聽到嘅話咧，嗰啲人咧會可以成到佛道，即係之後咧佢哋都可以成到佛。但係咧，佢哋點解咧？因為佢哋聽到佛講嘅嘢，可能即刻開唔到，或者即刻即係個心咧可以即刻放低啲嘢，或者可能即刻得到解脫。所以咧，佢哋嗰啲人咧好有福氣，會可以成到佛道，係啦，真係好犀利嗬！同人一講嘢，講完嘅嗰人仲要個心可以好得到解脫。之後佢仲要可以成到佛，係啦，成佛道，呢個真係佛嘅功德啊！呢個係啦，咁咧而妙法蓮花經講啦，其實咧佛咧講經説法咧，即係講經典嘅時候咧，係用柔軟嘅音咯，即係個把聲好清靜啦，令到人哋聽到咧係好歡喜啦，同埋都得到好清靜之外啦，其實咧佢仲講到咧，佢有個方向，我覺得個方向好好。點解咧？因為好有方向，即係你會聽到你係冇得再同佢駁咯，係啦，好有方向。咁我覺得咧可以喺翻現代啦，即係而家嘅社會可以用到，例如啦，有做社工，甚至咧做一啲嘅醫療啊，會唔會即叫醫療啦？即係唔係醫療即係總之做社工，我覺得可以用到呢樣嘢。點解咧？佢就話啦，如果當即係以前咧，佛咧見到人哋有一個生老病死，即係咧又見到佢好苦，又生老病死，咁佛會點樣去講咧？佢就會講咧涅槃啊，同嗰人講涅槃。咩叫涅槃咧？涅槃即係解脫，即係話俾你聽啦。你苦咗咁耐，你苦盡啦，你苦盡啦，你之後會向好啊！你而家解脫啦，係啦，即係要同佢講咧，苦盡咪好咯，係咪？咁你開心盡，你咪開始會苦咯。但係你苦已經盡，你用咗咁多苦喺你度啦，即係你咁多苦喺你度，你之後咪向好咯，係啦，即係呢個原來係好有智慧。係啦，咁咧係話，但係咧，如果有啲人啦，佢會用唔同嘅，即係以唔同嘅人嚟講唔同嘅嘢。如果有啲人咧係好有福報嘅，佢有供養佛，咁佢供養佛係為咗乜嘢咧？為咗可能即係希望向好啦，係自己係咪？你同佢講咩？你同佢講緣覺，緣覺即係緣分嘅緣，代表即係咩咧？即係代表咗其實咧，佢係好聽緣覺咧，即係喺佛教入邊咧，有聲聞咧，有緣覺啦，有菩薩啦，菩薩道啦，呢三個名詞嘅。而緣覺咧，即係話咧，都係靠自己，係啦，即係佢可能好寂靜，即係你唔使好群體嘅咧，好靠自己都已經可以開悟到，但係都係依佛教嘅個方法去好重視佛教方法。係啦，呢個緣覺，即係你同佢講呢啲啦，佢就話，但係咧，如果佢見到一啲修行者啦，叫佛子，佢哋成日都好勤力、好精進嘅。佢哋為咗咩咧？係為咗智慧、好精進嘅。你同佢講咩咧？你同佢講淨道，淨道咧就清淨嘅淨，咩意思咧？即係話同佢講咧清淨啦，係啦。咁清淨咧有分身體清淨嘅心清淨，咁清淨咗會點咧？會涅槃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，譬如清淨嘅時候咧，係啦，會涅槃。即係咧點樣涅槃咧？你個身體喺度點樣叫你涅槃咧？其實唔係嘅。如果佢就話即係你好清淨嘅，清淨就係冇煩惱。當你冇煩惱，你冇清淨咯，你個心好清啊！真係。咁咧，你咪得到解脫，咪會涅槃咯。即係縱使你有個身體喺度，但係因為你好清淨，所以你咪得到涅槃咯。但係有一種涅槃咧，就係話雖然你冇咗個身體，但係咧你唔使再輪迴。呢個就係另一種嘅涅槃啦。呢個就係我喺網上揾到嘅。